Hello， 大家好，我係海記。嗱，今朝早一早咧，我哋喺濟州食個早餐。咁食乜嘢咧？咁啊，見到一間上網睇到見到一間咧London Bagel Museum。咁啊，早餐梗係要食 bagel 咧。我哋而家出發。呢一間 London Bagel Museum 咧就太多人啦，咁啊佢要攞籌啦，咁你有韓國嘅電話號碼嚟攞籌嘅，咁啊一場嚟到啊冇得食啦，因為太多人啦，因為外賣都要等20幾個，咁我哋冇理由嘥時間喺度等㗎嘛。咁好彩隔離咧有一間，呢一間係啦，呢一間咧就唔使排隊，又唔使用韓國嘅電話號碼嚟到攞籌嘅，咁啊都係有啲麵包買嚟食嘅，我哋最主要買嚟食早餐啫嘛。咁啊對住個海，咁啊入去買啲麵包食下就 OK 啦。呢一間 cafe 咧，我覺得個環境係好靚嘅，即係佢哋個樓梯好高啦，同埋咧對住個海啦。咁啊，你喺呢度食一個 cake 或者食個蛋糕，跟住飲杯咖啡，咁啊好舒服嘅其實係。同埋呢度啲 staff 都幾 nice 嘅都，雖然好多人喺度打卡啦，或者喺度影相啊，咁佢都唔會特別好制止你咯。我覺得幾有你自己喺度影相都幾唔錯咯。喺呢一間麵包店咧，隔離呢條路咧可以行落去嘅，咁啊行落去就去到海邊啦。呢一度咧就係 Bagel Museum 啦，呢一度係頭先嗰間 cafe 啦，跟住行呢條路落嚟咧就係好靚嘅海景啦。嗱，呢兩凳咧應該先到先得嘅，都擺到明係，咁啊坐喺度睇海真係好正啊！如果唔係咧就買外賣都得。呢度行咧就要小心啲石頭啦。喺濟州島見到呢啲黑色嘅石頭，都係由火山爆發而造成嘅。咁嚟到濟州有一個地方，點可以唔去呢？嚟到濟州咧，咁梗係要嚟呢個日出峰啦。咁日出峰咧，嗱，咁啊好大，點樣行咧？咁我哋而家咧其實就喺呢度啦。跟住你入去嘅時候咧，原來佢有上山一條路嘅，上山呢條路咧就係呢度行出去，跟住落山就落翻呢度，係啦。大概咧，聽講話係1個鐘左右啦。咁啊，而家上去行山，行完之後咧，咁啊落嚟就啱啱好食飯啦。Go！每一個月嘅第一個星期一咧，就行上山就係唔開嘅。咁撞正今日咧就係星期一。咁我哋嚟到之後咧，咁點算咧？咁好彩咧，佢有一邊就上山收費，另外一邊就免費嘅。開放嗰邊咧就俾啲遊客咧去影相，哇，都幾唔錯嘅。咁我而家上去望下先。我哋今日咧行嚟呢邊嘅瞭望台都幾靚，我望到嗰個山。原本佢嘅 route 咧就係咧上完山之後咧行落嚟咧就去呢一邊咧就睇個瞭望台，望翻嗰個山嘅。咁我而家睇咗個山先。哦，都好靚喎！除咗望個山之外，呢一邊都好靚喎。好啦，嗱，行完啦，咁啊，其實咧，我覺得免費開放嗰邊咧，個觀景台都幾唔錯嘅。咁啊，睇下啲山咧，打下卡、影下相都幾正嘅。咁啊，上山我哋成家人都好想上山睇下嘅。咁啊，睇下呢幾日咧有冇時間啦，或者天氣點樣啦。今日個天氣就好好嘅。咁啊，唔知過兩日天氣好唔好咧？如果唔 OK 嘅話咧，有時間 OK 嘅話咧，我哋會再嚟上山望下嘅。好啦，而家就係食晏嘅時間啦。咁啊喺濟州島咧，咁梗係要試下佢最出名嘅鮑魚啦。咁啊上網揾咗咧就係咧揸嚟呢邊海邊啦。咁啊食一個鮑魚嘅餐 ，Let's go！
嗱，入到嚟呢一間咧，專嚟食鮑魚咧，其實係2點半嚟㗎，都仲好多人啊，所以咧嚟濟州島咧都係食鮑魚嘅。呢間鮑魚嘅餐廳咧，其實佢都係好簡單，有得幾樣嘢嘅主打。咁有啲乜嘢咧？嗱，有個鮑魚嘅石頭鍋飯啦，鮑魚嘅粥啦，同埋蒸鮑魚啦。咁啊，同埋就係鮑魚嘅 sashimi。我哋今日點咗頭呢3樣嘢，仲有呢一個魚，係啦。咁啊，價錢都我覺得都幾合理嘅。咁啊，試下先。同埋佢呢個環境咧好靚，後邊咧望到個海嘅，係啊，望到海好靚嘅都係。呢一間餐廳咧，環顧咧，其實咧好多韓國人，其實韓國人都好中意嚟濟州度旅行嘅。咁我哋嗰日落機都見到好多人嚟旅行啊。咁啊，周邊全部都係韓國人嚟旅行咯，都係啲遊客，韓國嘅遊客嚟嘅，所以應該都係幾唔錯嘅間嘢。呢一個鐵板嘅鮑魚咧，其實佢有成11隻咯，佢就話500 gram 嘅，咁啊11隻到都差唔多。咁啊熱辣辣已經上菜嚟，熱辣辣啊！哦，呢隻鮑魚都幾大隻喎，都好大隻喎。佢係3萬蚊，100零蚊到啦，3萬蚊。哇，好正嗰個，好味！佢又加咗啲牛，佢有啲牛油俾你加落去嘅，咁但係食完味係最好食嘅，梗係。跟住另外就有呢個馬友啦嘅魚啦，同埋咧。仲有呢個鮑魚嘅粥，係啦，鮑魚粥、鮑魚石頭飯咯，見唔見咧？好靚個！呢個石頭飯咧，咁其實佢有啲鮑魚片喺上面啦，咁裏邊有啲白果啦，有蘿蔔啦，咁啊食之前就撈下佢啦。哦，佢啲飯調咗味喎應該，仲有飯焦添，佢有啲南瓜啦，跟住就鮑魚啦。佢唔係好鮮味嘅，啲鮑魚咧有少少鮑魚鮮味啦，啲飯咧有少少豉油撈咗嘅，就係都幾唔錯嘅，都唔錯啊，非常好，襯埋個景咧一流啊！好啦，嗱食完啊呢餐鮑魚61,000蚊，其實都幾抵嘅，300零蚊到啫。咁啊有鐵板鮑魚啊，有鮑魚粥啊咁樣，咁都幾唔錯，有魚。咁啊食完之後咧，最好就係咩咧？食完之後就係去對面影相打卡。呢個老闆娘咧，請咗一粒呢啲咧，佢裏邊係有少少桔，即係呢個特產嘅桔喺裏面咯，好好味嘅呢個，買包試下先。買咗啦，咁啊呢啲特產10幾粒有7000蚊嘅嘢，佢裏邊係。有啲桔喺裏邊啦，少少桔喺裏邊啦，好好食嘅，試一粒。對所有人都係送一個。係啊，酸酸甜甜。送俾你今日都係咁樣㗎。係啊，酸甜甜啊，好似橙嘅餅乾啦，爆甜品幾好。講到甜品，真係唔可以唔提濟州島上面嘅 cafe。喺濟州島裏邊有好多大大小小嘅 cafe，今日就嚟咗呢間家庭式嘅 cafe。濟州島咧，其實除咗佢啲桔之外，最出名就係咧，我覺得係嗰啲 cafe。呢間咧，咁我哋揸車嚟到島嘅西邊，咁啊都係俾佢嘅景吸引嘅。你望後邊一對情侶，佢霸咗個靚景，我見到佢咧就係食完嘅，已經係都唔肯走。我哋坐後邊啦，咁啊等緊佢咧，佢一食完咧，我就坐喺嗰個位嗰度。不過佢好似飲完嘢好耐都唔肯走。係啊，咁頭先沿路過嚟嘅時候落緊雨嘅，其實係咁啊，啱啱停咗雨啦，咁啊嗌咗啲嘢食嘅，嗌啲咖啡啊，嗌啲 cake 啊，咁啊 enjoy 下呢間細細間嘅 cozy 嘅 cafe。咁啊樓下咧就係海灘啦，有啲石灘啊咁樣，好呢一區好得意喎！呢區咧其實又唔係好似好村民咁樣嘅，但係佢啲餐廳又幾靚嘅喎。咁啊等緊啲咖啡嚟，佢幾時食完會走咧？嗱，今日落雨咧就坐出嚟就麻麻地啦。咁但係如果唔落雨嘅話咧，佢出邊有啲木台同木凳咧，好舒服喎。跟呢邊有一個，咁係對住個海灘嘅，哇幾靚！個 view 幾靚個 view。佢呢一間小小嘅 cafe咧，其實佢個位真係好靚咯。嗱，咁啊上面就 cafe 啦，咁跟住我唔知佢係咪住喺樓下啦。應該佢我先見到後邊有條樓梯，應該住喺樓下嘅。
呢個行落咧，其實係一個石灘啦、沙灘啦，跟住係嗰度有一塊咧 stand up paddle 嘅板嘅。咁我估佢應該個店主應該中意玩 stand up paddle。佢裏邊仲有個 shower 地方。咁所以呢一間 cafe 應該個老闆應該係自己住埋喺度啦。咁啊跟住就得閒就玩 stand up paddle。咁啊星期六日咧就啲人嚟呢度打卡，個景真係一流，我覺得好舒服，靜靜地望住個海，哇 good。好啦，嗰對 couple 車就飲完嘅啦，有位。呢一杯 Chai Latte 咧，無論佢價錢係幾多咧，襯埋呢一個景咧，佢嘅價值咧即刻多咗10倍。呢個環境咁舒服，唔覺坐下又到食晚飯嘅時間啦。咁喺濟州食晚飯就梗係要食燒黑豚肉啦。咁呢間餐廳咧就喺路邊，好舒服嘅，其實係。咁啊，我哋都見到好似好多當地人喺度食嘢啦，有大有細啦，咁應該我覺得 OK 嘅。咁啊，佢有啲咩食咧？佢有中文 menu 幾好嘅。咁佢就有啲套餐啦。咁我哋咧就冇嗌套餐嘅。咁嗌咗乜嘢咧？嗌咗份咧黑豚嘅五花肉啦，同埋咧黑豚嘅豬肩肉嘅。咁佢好快上咗餸啦已經。好啦，咁啊頭先咧佢就喺上面煎完之後咧就切完剪完一條條之後咧就再擺嚟再慢慢煎嘅。咁另外我哋嗌咗啲石頭鍋嗰啲湯啦，鮑魚嘅飯啦，同埋冷麵嘅，切完啦就攞翻嚟啦，繼續再燒。佢嗰個黑豚嘅豬肩肉咧就好靚咯，同埋咧五花肉都好靚，記得。我其實中意食韓燒係因為咧佢幫我燒埋，自己燒好熱其實。佢呢一個嘅豬肩肉咧就係21,000 won啦，同埋五花肉都係21,000 won嘅。咁啊佢每一塊都大約200克啦，咁所以咧其實價錢你話其實都幾抵，因為佢出名嘅黑豬肉嚟噶嘛，係咪？Cheers！ 咁佢煎好晒嗰啲豬肩肉同埋五花肉啦，咁我試個豬肩肉先，豬肩肉正熱辣辣。跟住試下個五花肉先。嗱，佢個五花肉真係好靚係嘛，飲啲多豬油。好味啊！飲啖湯先，好味喎，好鮮喎。鮑魚海鮮湯，哇！就好鮮，超鮮啊！真係，好味啊！哇，好鮮啊！哇，個湯好鮮喎。我哋另外嗌咗一個咧，就係鮑魚石鍋飯。咁個職員咧就好心急咧，幫我哋咧分好晒啦。咁個鮑魚石鍋飯我哋之前都食過啦。咁佢就係咧打開個之後咧，佢話你要快啲食啦，咁樣幫佢分好晒之後咧，因為呢啲石鍋飯咧喺濟州島食咧，佢有飯焦嘅。咁飯焦你點樣食咧？佢係抌倒啲熱水落去啦，等10分鐘。咁你滗啲飯焦出嚟食咧，哇！嗰種飯焦嘅香濃嘅味道咧，好好味。嗱，跟住佢有個汁咧，佢哋自己整嘅秘汁啦，咁淋落啲鮑魚飯度嘅。咁咪好多喎，咁咪好多喎。哇！個鮑魚飯有啲麻油味啦，加埋佢個汁咧，辣辣地香香地，有啲洋葱嘅汁咁樣，佢話好正嗰個。濟州島嘅黑毛豬果然係名不虛傳啊！呢一間餐廳係我哋隨便走入去食嘅，都有咁嘅質素，所以濟州島嘅黑毛豬真係幾唔錯。好啦，呢一餐就食得差唔多啦，我哋下一餐再見。